好，今日我哋做一個電飯煲食譜啊！咁我哋今日第一個示範嘅咧就係呢個蟲草花蒸雞。咁介紹下啲材料先啦。咁有半隻嘅雞，咁用10克嘅蟲草花，有6粒嘅紅棗，咁另外有啲醬料咁啦。咁我哋個雞咧就先斬開咗嘅，或者我哋去市場去買已經斬好咗嘅，咁半隻，咁翻嚟清潔咧就最緊要洗乾淨個內臟啦，咁樣，咁裏邊嘅清潔就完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個蟲草花咧買翻嚟就要浸水，浸軟咗咧就洗一洗佢，咁就得噶啦。咁紅棗我哋可以買啲冇核嘅，咁然後將佢開邊，咁已經得噶啦。咁而我哋嘅醬料咧就會有生抽1湯匙，蠔油1湯匙。鹽咧就半茶匙，就1茶匙呢個糖，咁另外麻油就1茶匙，另外鷹粟粉就1茶匙。咁我哋準備好晒呢個材料之後咧，咁我哋可以就洗乾淨嘅手，咁然後將所有嘅材料撈埋一齊，係醃佢30分鐘。咁醃完30分鐘之後咧，就可以放落個電飯煲度蒸噶啦。咁呢個餸咧就比較簡單啲，咁蒸完就得噶啦。咁而家我就開始將我哋嘅材料放埋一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逐樣逐樣將啲材料咧，咁倒埋落去。咁呢個係鹽嚟嘅。咁另外呢個蠔油，呢個生抽，咁最後落呢個咧就係鷹粟粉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落齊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慢慢撈勻，咁就唔使好大力㗎啦。咁總之就撈得勻。咁然後醃佢30分鐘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攞隻碟出嚟。咁我哋可以將雞先放落去嘅。咁我哋唔好話就咁倒咗落去，咁樣搭起咗佢，因為嗰個蒸嘅時間咧可能會唔一樣啊嚇！如果厚咗咧就會蒸耐啲噶啦要。好啦，咁我哋將啲雞咧慢慢排好晒先。好啦，排好晒之後咧，咁我哋蟲草花咧都放上面，咁仲有啲紅棗啊咁樣放齊晒喺度。咁我哋就可以等佢醃30分鐘。咁其實咧蒸雞咧可以放啲薑落去都好啲嘅。咁因為雞同薑咧係比較夾嘅。咁如果中意嘅可以加啲薑落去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醃咗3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可以插掣開呢個電飯煲啦。咁記住，我哋蒸嘅時間咧就要水滾嚟計時嘅。咁我哋蒸嘅時間咧就30分鐘。咁而家我哋個水煲就開始滾咗啦。咁我哋可以放落去蒸。蒸嘅時間小心個煲會熱啊！好啦，咁我哋蒸咗落去咧，計時30分鐘。好，哇！咁快就30分鐘啦。咁我哋個蒸雞咧就已經蒸咗30分鐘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一睇我哋嘅成品係點樣樣啦。好啦，咁攞嘅時間小心啲啊，因為都好熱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嘅成品咧，蟲草花蒸雞咧就已經蒸好咗啦。